好啦，歡迎各位嚟到今個星期嘅古靈精怪啊！咁啊，鏡頭另一邊咧就有喺曼城嘅 Alan。Hello Alan 你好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Alan 唔知你係有冇俾 AI 啊或者而家嘅所謂嘅機械人咧，嗰個發展啊得好快咧，而感到擔憂啦。咁我又冇擔憂嘅，因為我都係呢方面嘅愛好者嚟嘅。係啊，反而我研發緊點樣將我平時工作嘅所有嘢都 AI 化咁樣啊。咁過癮，咁堅。OK 嘅，咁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做到嘅，咁樣就咁嗱。其實咧，其實原來取締呢樣嘢咧，即係唔淨止我哋上個星期講取締嗰啲單車啊，今個星期我哋繼續講取締。取締係咩咧？係嘅。取締其實原來唔係淨係而家呢個年代先有嘅，原來每一代都有嘅。係啦，原來每一代都有嘅。原來係啦。嗱，早喺100年前咧已經有呢件事發生嘅，就講緊19幾年啦嚇。即係橫跨咗1920幾年至到1930幾年呢10零年間嘅。咁話說咧就係、其實咧以前啊100鬆啲年前啊1915年度咧就有一樣嘢啊，嗰樣咧就叫做 listening ears 係點咧？係聆聽耳朵，個樣就真係幾似耳仔嘅，其實就真係耳仔。其實一嚿好大嘅嘢。咁佢係兜住啲聲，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兜住啲聲。咁兜住啲咩聲啊？就係喺天空上面，以前咧用緊嗰啲螺旋槳飛機咧，嗰啲飛機咧，就收集嗰啲聲音啊。收音器、收音機係啦，即係放大咗，收咗佢啲聲落嚟。咁啊，寓意係做咩咧？就俾嗰啲軍隊啊，知道幾時會有飛機經過咧，咁佢哋可以預早觀察到，或者預早監測到，知道咦原來嗰個係敵方飛機嚟嘅喎，咁我哋就可以有大概早10至15分鐘嘅即係 warning 嘅準備啦。咁就可以觀察到咩咧？就係25 miles 啊以外嘅一啲嘅飛行物，但係聽嘅喎，睇唔到嘅喎。可能到時就要聽到聲之後咧，喂長官。有聲啊聲，咁可能個長官就要再用個望遠鏡去裝下嗰架飛機係自己有啊，定係還是敵方嘅？哇，咁犀利！聽又知道係咪自己有？唔係，即係可能再加個望遠鏡咯。望遠鏡望唔望到咁遠啊？咁我諗，喂，咁嗰陣時都有天文望遠鏡，咁啊1910幾年，伽利略嗰啲已經有噶啦嘛。定係嗰啲好勁嗰啲咧，即係聽聲就知道咩嘢引擎咁樣嗰啲。嗰啲巴士嗰啲啊嘛，咩嘅丹尼士幾多號咁嗰啲。係嗰啲賽車嗰啲咧，好犀利噶嘛！我一聽就知係法拉利引擎。係啦，之後咧呢個就係唔知咩嘅嚇。係啦，林寶堅尼嗰架就係啊，嗰架就咩嚟嘅？一聽聲就知㗎啦。咁不如你講以前可能啲人好勁嗰啲㗎嘛，所以一聽個聲就知道呢架飛機係咩引擎。你咪話喎，可能你都估得啱㗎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唔同啊嘛。以前嗰個年代冇咁多啲嘢，即係比較單一啲嘅興趣啊，冇乜特別嘢嗜好噶嘛。可能又或者可以咁講，以前嘅人嘅技能咧，同而家咧嘅人咧嘅技能唔同嘅。即係咧，而家喂，我使咩做呢樣嘢啫？我用電腦去分析，係咪？係。以前你電腦分析唔到嘅，就用人腦去分析噶啦嘛。係嘛？咁當然你取代咗呢樣嘢就係我人腦可能當時係勁過個電腦 ，OK？但係而家嘅電腦都有勁過個人腦嘅話，咁你就唔會依賴呢個人腦啦嘛。嗱，Alan 你係講得啱啦，就係大概呢件嘢咧玩咗10零20年之後咧，去到1935年，咁雷達就出現啦。你以前未有雷達噶嘛？未有雷達咪用呢嚿嘢喺英國就聽咯，即係接收呢啲聲音咯，咁樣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跟住咧，1935年開始有咗雷達之後咧，咁就呢一個咁嘅叫做 acoustic mirror 咧，咁就變咗靜悄悄地，就喺1939年咧就唔用啦。係啊，咁而家咧就變咗就係一啲類似你當係
俾人哋睇嘅一啲嘅歷史嘅古蹟啦、文物啦咁樣咯。即係佢又係去咗博物館嗰啲啦。嗱，最出名嗰個啊，最出名嗰個就係喺肯特郡嘅。肯特郡嗰個叫做Binbury Castle 啊，唔知有冇去過 Castle 嗰度未去過，未去過，叫 Binbury Castle。OK， 係啦，咁就係咯，咁佢都有成9尺，睇先嗱，直徑啊係用英尺計啦，唔好用咩，直徑咧係20至30英尺㗎，都好大喎，好犀利啊！20至30英尺，嗱，如果睇相片睇咧，真係成個我諗嗰度都起碼有4層樓咁高，4-5層樓咯，成個天文望遠鏡咁嘅。係啦，冇錯，好似擺喺智利嗰啲。係咯，望星幾勁㗎。係啊，望天嗰啲上面嗰啲嘅天文望遠鏡咁咯，都勁抽㗎。呢個係叫做咩咧？佢叫做大型嘅拋物面碟形反射器啊，咁啊就可以收到嗰啲聲落嚟咯，就咁樣嘅。喺呢個皇家工程兵嘅物理學家咧，就係發明威廉桑索姆塔克提出嘅。係啦，第一個咧就9英尺，咁及後咧就去到已經係20至30英尺啦，越嚟越大啦。係啦，就遍佈咧英格蘭嘅南部啦，同埋東部嘅海岸啊。所以以前嘅人嘅諗法係幾好嘅，佢哋會發明呢啲嘢啊嘛。係呢啲我哋叫咩咧？呢啲叫土炮啊。係嘛？即係用以前嘅科技好勁噶啦。咁啊係，你諗下可以咁樣收啲聲落嚟喎。係咯，咁樣兜啲聲落嚟，即係咁都俾佢諗到嗰下犀利啊嘛。係咯，嗰個皇家乜鬼兵嚟㗎？頭先講嗰個叫做係啊，嗰啲好勁啊！嗰個係 Royal Engineers 啊，幾緊要啊！咁呢個嘢我覺得幾得意啊。雖然嗱，我哋而家都唔係咁多人即係留意到我哋嘅古靈精怪內容，但係呢啲我覺得幾得意嘅古靈精怪嘢咧，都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。但係我印象記得我喺南部或者東南部嘅地方，又真係未見過呢嚿嘢喎。唔係，可能咧，佢喺啲深山入邊咧，唔喺啲路附近啊，即係你要真係去到啲森林入邊先至見到啊！你又唔係話真係好高嗰件嘢，係咪先？或者係喺牧場啊，嗰啲 range 啊，或者啲軍營嗰度收埋咁樣，係啦，唔俾你知道，即係可能去石崗唔係出邊，係石崗埋邊嘅地方咁先見到咁樣啊，係喎，你又覺得啱喎。咁如果你話我嚟軍事作用嘅，冇理由咁明顯俾人知㗎嘛。咁啊係，咁咪人哋一見到炸爛佢先避開佢啦，炸爛係咯，或者避開唔飛嗰邊咯，唔飛嗰條路徑咯，係嘛？係啦，所以都會係應該幾隱蔽嘅嘢嚟嘅。啊，咁啊嗱，有相睇嘅，有新聞可以俾大家睇到嘅，咁啊大家興趣咧可以喺翻條 link 度啦，就望一望啦。咁啊，如果睇到呢度咧，都希望大家可以like share subscribe 下啦。好耐冇試過講呢句説話啦，即係最近嗰個 view 數比較低啲，變咗標準 YouTuber 啊你。咁啊都要講下嘅，即係低咗啊嘛。咁啊，今集古靈精怪講到呢度，唔該晒 Alan，thank you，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